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家好。今日咧我哋會整鬼口水啊。咁啊，我同安娜一齊整嘅。咁啊點整咧？我哋準備材料要有咩啊？要有膠水、膠水、蘇打粉，再加眼藥水。係啦。咁啊，只要依3樣材料咧，咁我哋可以整到一個鬼口水俾小朋友玩嘅。咁可以同小朋友一齊玩嘅。咁咧第一步咧要做啲咩咧？咁我哋要準備一個兜仔先，係啦。準備一個兜仔點啊？裝少少水落去。係啦。咁咧就裝咗少少水落去先。咁啊咁少就得噶啦。呢一個咧就係膠水嚟嘅。咁我哋咧就加落去。加落去有少少水嘅兜度，咁啊直接倒落去。好，咁我哋一齊擠咧。夠唔夠？夠啦，唔使咁。哦，加多啲，我哋今次加多啲，整大嚿啲。好，好。嗱，加完膠水啦。嗱，加完膠水咧，呢個半兜到啦。嗱，睇咗咁多。好，跟住我哋加咩啊？加啲蘇打粉落去。蘇打粉。係啦。好，等陣先我講嘢。嗱，咁呢個咧蘇打粉咧係平時整蛋糕用嘅，所以咧就好安全嘅，就唔怕啦。小朋友玩都唔怕，呢個係整蛋糕用嘅。好，跟住加啲咩咧？唔使加，跟住搞幾耐咧要？咁啊，搞佢一陣啦，搞到佢咧好似變咗鬼口水咁樣。我哋而家咧搞完一陣咧，佢就變咗咁嘅樣嘅。咁但係咧佢都未成功㗎，咁再要加埋呢個眼藥水。係啦，呢個咧係呢個唔係眼藥水，呢個係叫洗康水，即係洗隱形眼鏡嘅藥水。咁平時咧，如果出邊街買嘅鬼口水咧，好多時會加咗硼砂落去嘅。硼砂咧係有毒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唔加嘅。咁今次咧就用啲比較天然少少嘅材料嚟做嘅。唔夠嘅話，再加啲眼藥水落。係啦，擠咗啲眼藥水之後咧，咁咧個形狀咧開始少少變㗎啦嚇，咁樣。但係未攪勻嘅喎，要攪勻先至得嘅喎嚇。哇，開始成功啦喎！難唔難做啊，阿妹你覺得？嗱，而家咧差唔多成功啦，你睇下。係啦，如果你哋咧覺得唔夠嘅話咧，就加多少少洗康水，咁佢咧就會凝結得好啲嘅。係啦，嗱，加完落去呢個樣咧都係咁啊，但係咧要攪勻咯，攪。係啦，攪多一陣間。等佢咧嗰啲水分咧差唔多蒸發啦，咁啊變成凝固咗，咁就會成功噶啦。嗱，而家加完洗康水之後咧，個樣唔同咗啊！你拉高啲俾人睇下，就係成功啦鬼口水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幫下小朋友喎。我幫下你啦。好嗱，咁樣。差唔多搞掂啦，我哋。攞出嚟，好努力㗎，好努力㗎。加完膠水，再加啲蘇打粉，係容易啲㗎，但係加多啲洗康水嘅話咧就難搞啲。難搞啲啊！因為咧佢難，點解會難搞啲咧？因為咧佢會凝固啊，凝固埋一嚿啊。等佢咧唔好黐手啊！整完之後，嗱。咁而家咧，佢開始咧，佢唔黐啦，嗱嚇，嗱好啲啦而家。咁咧搞到佢咧完全唔黐，可以成嚿筆起上嚟咧，咁就成功噶啦我哋。會好似爭少少係嘛？爭少少係啦。好，我覺得爭啲咁多洗康水而家，佢都係有少少黐啊，咁啊落多少少，係少少好啦。好夠，哦，成功。好嗱，最後咧，佢就可以分離晒㗎啦，而家。
嗱成嚿可以拎得開嘅。咁啊，再搞一陣就差唔多搞掂啦呢個。到你啦。難唔難整啊？啦，你覺得？但係要好大力搞先得。好，經過呢一輪努力之後咧，好，俾大家睇下，嗱成功咗啦而家。好，成個可以拎起啦，嗱咁樣嘅，咁就 OK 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Lala話咧，佢想佢想咧啲粉紅色啦。係啦。就要用呢個。係啦，咁佢咧話想加啲粉紅色落去啊，想加啲顏色。咁呢一個咧，好呢個係啦，係一個食用色素嚟嘅。平時咧加落去麵包嗰啲食用色素嚟嘅。咁我哋咧加幾滴落去嘅咧，咁啊變咗一個粉紅色㗎，可以。加落去嗰陣時好似紅色。係啦，咁嘅樣嘅你睇下，好咁嘅樣嘅，加2滴都夠啦。好，跟住攪勻佢啦，我哋。哦，變咗咁嘅樣㗎，係咁嘅樣嘅。擺喺鏡頭嚟嘅。手猜。哇，嗱咁啊成功咗啦！我哋鬼口水。我哋拉長佢。哇，好，我哋試下拉到幾長啊可以？哇 ，OK 喎，哇幾好喎，今次做得。咁你哋咧，大家咧快啲試下啦，好好玩嘅呢個鬼口水。OK 得，玩啦。咁我哋做呢個鬼口水咧，係咪好容易做咧？咁你有時間嘅話咧，可以同你哋嘅小朋友咧喺屋企試下整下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哋今日段片咧，咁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同埋如果咧你哋想我哋整咩第二啲款嘅鬼口水咧，可以留言俾我哋喎。咁記得留意下次我哋嘅片啊！多謝你哋，拜拜。